結婚前最後出走，點解搞到咁？回帶翻去之前去咗幾日嘅峴港旅行，係我哋結婚之前最後一次旅行啦。短短去咗幾日就去咗好多地方。越南峴港出咗名又平又靚又嘆，喺酒店嘆咗幾日之後，我哋就去咗會安古城，戴埋呢頂帽就好似成日當地人咁啦。古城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文化，身處喺呢度有啲似坐咗時光機翻古代咁啊！仲有呢條日本橋，原來就係越南盾紙幣上面嗰一條橋啊！為咗更加深入體驗佢哋嘅文化，仲有得坐呢啲椰子船啦，同埋去咗 cooking class 度學煮越南當地嘅料理，煮咗呢個越南春卷同埋沙律，全程有廚師帶住，就算唔識煮飯都一定做到。然後就嚟到重頭戲嘅巴拿山啊，只係千算萬算算唔到嗰日會落大雨，不過都係上巴拿山一個好特別嘅體驗嚟嘅。睇下我哋兩個包到成個黃色 Teletubbies 咁，因為呢條橋就喺海拔1500米高，好似入咗一個仙境咁。不過如果好天真係好靚噶。除咗打卡，呢度仲有啤酒廠參觀，入面超大，而且超好氣氛，個個喺度一齊跳舞，又有啤酒飲。而且原來巴拿山有一個好大嘅機動遊戲 centre， 裏面又有跳樓機啦，又有得玩碰碰車。就算天氣唔好，我哋入咗室內都玩得好開心。今次嘅行程全部都可以上 KKday 個網站度 book 噶，同我哋一樣唔想 plan 行程又中意快閃嘅話呢，一個網站就可以幫到你 book 晒所有嘢，而且仲有包車服務同埋有導遊帶住，咁就可以玩得安心又放心啦。留意 caption 睇下有咩精彩優惠啦。